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分享欖菜肉鬆炒飯。咁我呢碗飯呢，就係琴晚煮多咗嘅，你哋可以用新鮮飯都得嘅。咁呢個欖菜呢，係大約1湯匙。咁另外豬肉呢，大約3個湯匙。咁呢個呢，係西蘭花嘅頭嚟嘅，咁我用咗1棵。咁你可以用芥蘭嘅頭或者菜心嘅頭，另外有少少薑啦，同埋葱啦，用咗一個呢啲西蘭花頭。咁呢個飯呢，我哋先整一整碎佢。我一陣話俾你聽，我哋點解要整碎佢先。我哋先醃一醃個豬肉先，咁薑米同炒飯都好配合嘅，咁我哋俾少少薑米落去醃一醃個豬肉，俾些少胡椒粉，鹽呢，我哋俾好少就夠啦，呢度係大約1/8茶匙，咁因為嗰個欖菜有味嘅，所以唔好俾咁多，1/4茶匙嘅糖。俾2茶匙嘅水，1茶匙嘅粟粉，些少油，醃佢大約10分鐘。呢個西蘭花頭呢，老嘅纖維要去咗佢。呢個西蘭花頭切粒，頭先影唔到呢個落豬肉嗱，我哋爆一爆個豬肉先，鬆一鬆開佢。咁跟住再落呢個欖菜醬落去一齊爆下佢，落埋我哋呢個西蘭花頭，因為都要少少時間爆嘅，佢比較硬。咁呢個蘭花頭我大約係爆咗佢2分鐘。
咁落我哋嘅飯啦。咁呢個飯點解我要預先咧鬆咗佢先咧？因為我哋咧就唔好咁樣打直插落去嗰啲飯嗰度，因為會整碎嗰啲飯。咁亦都唔好咁壓落去，因為壓實咗啲飯咧係唔好食嘅。因為頭先個鑊咧都有好多油，所以我就冇俾油落去嘅。咁如果你炒完嗰個蘭花頭咧冇乜油，你可以俾啲油落去。咁炒到呢啲飯咧熱咗，就可以加翻我哋嗰個蘭花頭同埋肉鬆落去噶啦。咁因為我飯咧比較乾身啊，炒咗一陣佢就粒粒分明。咁如果你個飯冇咁乾咧，你可能要炒到啲飯乾身，你先加翻呢個欖菜肉鬆落去。兜勻咗之後咧，我哋俾少少生抽，因為嗰個欖菜都有味嘅，咁就唔需要俾太多嘅，因住個份量俾。俾埋我哋嘅蔥落去啦。咁就可以上碟㗎喇。哇！呢個葱好香啊！等我試一下先。呢個芥蘭好爽，有一啖啖豉油嘅醬香味，嗰個鹹度咧就啱啱好。呢個豬肉好軟滑，因為俾啲生粉水醃過，佢唔柴，好惹味。你哋都試下。好好食。剩翻嗰啲肉碎咧，我都用欖菜醬煮咗佢，跟住咧就我嚟撈麵。咁我哋兩個人咧就食咗半碟飯一碗麵。